呢個千字文嚟㗎，繼續落啦，中華唔使寫啦。嗱，成日一落就提咧，小啲人啊，吊起佢。嗱，我哋冇咁張台啦，唔該。差唔多啦，吊起就唔好喐啦。嗱，喺呢個咁樣對住落嚟，咁平咗落嚟，咁呢個咪又同呢個平咯。但係呢個要向下走，記住啊！你通常有好多同學咧就會一咁樣走咗去，好容易咁樣。係啊，好容易咁樣噶嚇。我低咗啦，唔緊要。落嚟，吊起支筆，慢慢。我而家成日都係一個楷書嘅行書體寫字嘅方法嚟嘅，係好好一個方法。咁你楷書就唔會寫到好似好緊咁啊。呢個係咩字咧？咁啊，師傅翻去同我check一check啊。因為你話好嘅，嗱，輕輕一路，哦，你就咁樣過啦。呢個士字，溜溜地，嗱，呢個冇咁長喎，短嘞喎。過呢邊嘞喎，啊呢個字，錯咗幾靚？呢個唔知係咪寧字嚟嘅，安寧嘅寧字，可能嗰啲古老字。應該係。有力就嗰個力啊！呢個力啦，上勾中間，呢個喺翻呢度，俾翻啲位佢，呢個位置，名字。例如好軟熟啊，係咪？咁咪寫行書咁嘅手勢。令字進字一畫，你寫楷書嘅時候行書嘅時間就楷書寫，咁咧你個字咧就好，即係唔會話好梗啦。即係我自己喜歡啲字咧就唔中意太梗嘅，咁我就唔知道即係喺而家呢個階段會唔會搞錯咗你哋，我唔知啊。如果你睇到人哋唔係咁嘅，你可以自己改進啊。一下咁就去噶啦，唔好喺度窒咧，咁你個字就會走神。嗰啲筆法係咪好行書咁樣上翻去？嗱，我寫緊楷書啊。坐字，斜地住。向外。吊起佢，呢個同呢個一望係咪好鄧襯咧？呢啲嗱，喺呢度向入，咁樣啦，放開，一撇呢啲咧一定要放開成個字啊！更字呢個放低少少，我成日都將佢哋擺得太高。呢個係一個弱字咁譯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嗱落嚟一路直開始擺啦，一擺嚇一落嚟咁樣擺，呢個落嚟。呢個八字就睇下個筆畫啦，放開呢個，
新力啊！我哋寫新力嘅喎。咁呢個字呢、個甲字你放開喺隔離，因為我喺屋企寫緊時候咧，我寫過一張就太過埋得滯，所以呢個字走咗一邊。慢啲，寫唔快，唔好咁快。嗱，呢個跳先邊度好啦？好啦，差唔多啦。你如果呢個越長咩？陣間呢個越字就好難睇，因為你嘅字已經夠長啦。7月13號。7月13號。係啦，最尾嗰行。7月13上到啊？最尾嗰度。哦，4月13最尾嗰度。好，唔該晒。呢個